而家咧就死咗之後咧就叫做骨灰位，死之前咧即係生啊就叫長生位嘅。哦，係啊，好多個情況咧就會係預先去即係啲先人長生位即係啲老人家，因為佢就即係佢長遠佢眼光長遠，佢就會自己去準備定晒啲嘢，開通好多噶啦，香港 OK 嘅。原來有分嘅，因為我有唔同名，大佬唔好搞錯咗，即係佢未行嘅，你唔好同佢講話我骨灰位。我有分嘅，係啊，俾老人家磕你個頭啊！應該係我又想問下啦，其實即係嗱，而家咧國內啲人即係普遍都未係好接受火化。其中一個原因會唔會係因為嗰個錢嗰度呢？即係嗱，以香港為例，其實做火葬儀式同做土葬儀式，其實需要用嘅錢相差幾遠呢？即係會唔會話貴好多啊？即係差唔多，係香港就差唔多，國內就真係唔清楚。但係香港真係差唔多，因為嗱，你一樣係要去做嗰個程序。一樣即係簡單啲講，一係要去殯儀館，一樣係要去買一啲棺木，一樣係，只不過你嗰個棺木你去燒咗佢，一話係去擺落土葬啫嘛。咁但係你如果你擺咗落個土度，你第時起翻出嚟嗰度仲有另外一個費用添，嗰度未計添。但係差無幾。都要即係頭嗰筆錢啊！頭嗰筆錢都係差唔多。但係你要諗一樣嘢就係，即係嗰個所謂長生位啦，好聽啲即係我哋大家都未死啊！嗰個長生位嗰度咧，佢個價錢咯。呢個就係香港而家就成日。因為少少題外話，我想問下，其實係咪真係外間講得咁貴嘅咧？需要咁多錢嘅咧？因為我照數計又冇理由啊！一個長生位啦，講緊。可以係幾十萬喎，其實點解貴得？係啊，電視話咧，知唔知啊？一個長生位好緊要，最靚嗰啲過百萬嚟。係咯，我所知香港有啲名牌嘅所謂庵堂咧，過百萬啊！即係香港係咁貴嘅，係可以好緊要，係啊。但係即係咪主要係風水好啊，或者點解可以點樣去界定一啲幾百萬、名牌咁樣咧？名牌咯，係。因為會唔會係好好服務呢？即係嗱，我哋中國人咧好諗就係，即係我使咗咁多錢，佢會唔會即係俾翻咁多嘢我噶？係咪即係會唔會哇裝香都裝多啲啊？咁樣其實服務就一樣啊，貴嘅平嘅就係只係即係爭可能係個分別，即係可能係幫襯開啊，或者係口碑嘅問題啊咁樣。口碑冇錯咯，我諗係口碑咯，即係名牌就有呢個口碑嘅好處咁樣咯。但係咧，我早幾日咧，咁我即係因為呢件事咧，咁我揾咗啲資料喎。咁原來咧，香港咧而家嘅骨灰龕咧，即係官方即係原來政府係有骨灰龕位嘅喎。咁但係咧，原來遠遠就唔夠供應我哋即係香港人嘅喎。其實咧，相同嘅問題咧喺國內咧。表面上咧就即係似乎係冇呢類嘅問題啦，咁但係咧原來咧國內咧好多人咧都係自己處理嗰個骨灰啦。呢個我都聽過。係咯，但係咧其實因為之前咧咪後咧就問過阿南啦，就話喂，其實國內咧會唔會反而容易搞咧？即係因為有啲，因為以我所見就係香港嘅呢啲咁嘅送葬嘅展覽咧，有國內嘅公司嚟香港 promote 喎，好緊要添嘛。因為咧其實係啊冇錯，每年咧大概年中度咧喺會展有一個呢啲所謂殯儀行業嘅展覽嘅，有嘅。咁就對上嗰年咧超過60%嘅即係所謂有六成嘅庵堂咧都係國內想打入香港市場，即係簡單啲講係去邀請香港一啲所謂老人家甚至乎啲先人咧，可以將佢轉移翻去國內。佢邀請即係你當我喺香港咁樣啦，即係你當就算我自己咁樣，我希望係將來翻大陸安葬咁我就揾一啲咁嘅公司去幫我處理啦。冇錯，係啊。咁然後佢就60%翻去國內安葬。係啊，冇錯。但係主要係處理個骨灰嘅。骨灰冇錯嚇，即係因為我第一時間諗到，咦喂，安葬冇理由成個都有，成個運翻去處理，成個都有，佢要去申請啫嘛。呢個係土葬嚟嘅咯，土葬冇錯，係啊，有絕對有，係啊，即係將個棺木連個先人，成個先人一齊翻去，有絕對有，係啊。變成係即係話我哋香港，例如咁啊，我喺香港有啲人係接受，仍然係傳統啲嘅思想，就係接受唔到火葬嘅，咁啊變成我可以有一個途徑
係揾國內嘅服務公司，就將我揾翻國內土葬啦。冇錯，即係呢一刻啦，應該話，因為呢一刻 so far 即係大陸嗰個條例都未實施嘅，又或者即係你知大陸有陣時都有啲方法嘅，咁可能又或者有地係私人地啦。即係起碼我嘅理解就係，就算你私人地咁，照計應該處理到嘅。唔係國內嘅即係有關呢啲法例就唔太清楚啦。但係就肯定一樣嘢就係咧，係實在佢哋有一啲嘅情況就係佢哋去賣緊一啲所謂土葬就喺國內，就係咁樣，即係比較地方嚟。係啦，使唔使睇風水嘅咁？佢哋話已經睇咗，已經係風水好地啦，即係已經又唔知咩。我反而想問翻咧，阿南咧頭先提到一樣咧，即係我都覺得係重點嚟喎。原來中國人接受唔到火葬咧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咧，原來骨灰係冇一個風水效力。喺堪輿學嚟講，喺堪輿學嚟講就係喎，即係如果你當我信嘅嗰啲，即係你當我信啊，即係而家電視嗰啲師傅嘅話。我理論上就一定要係土葬，而土葬可唔可以起骨啊？咁需唔需要起？即係可唔可以？如果我咁講，我個屍身拎咗出去，咁又有冇力咧？自己話只要唔火化咁就已經 O K 啦。冇錯，火化得啦，即係火化得啦。係啊，即係只要你譬如可能舉個例子，而家你已經係入咗土嘅一個先人，咁原來咧呢度嗰個嗰個風水唔係咁得喎。如果我揾到另外一個龍脈好得喎，咁你將佢移過去冇問題㗎。係擲翻日要做嗰輪所謂祭祀，移過去冇問題。咁就得，但係嗱咁樣過法咧就。反而我要諗一樣嘢就係食環署俾唔俾你咁樣過去？呢個係一個問題。但係因為你講緊係嗰個hygiene啊，即係嗰個衞生嘅問題啦。但係如果你成個遺體咁樣過咧，你只要做晒防腐咧，咁就俾你過。呢個程序問題，呢個程序問題冇錯，呢個程序問題係啦。起碼就係話即係理論上有啲人係為咗風水原因咁，係啦，其實即係可以話仍然係我哋中國人有啲傳統迷信。傳統冇錯，咁就仍然係接受唔到火葬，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，即係我哋平時睇電視機咁，哇嗰個龍脈咁，就係因為即係我要葬喺嗰個龍脈嗰度，所以都係一定要土葬啦咁樣。咁啊真係怪唔知咧，即係有啲圍村，即係早幾日啦，我睇報紙咧，有啲圍村居民咧就抗爭咧，就係話喂。政府咧起條鐵路咧，搞到佢就係搞到呢啲路嘅路，即係搞到佢原來係搞到，即係唔係話搞到佢祠堂啊成啊，而係搞到佢一啲墓地，好緊要添啊！元朗啊，係如果係即係新界區嘅，係我哋中國人好重視嘅。係啊，冇錯，明解。咁啊呢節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同你講到呢度先，轉頭翻嚟我哋講下世界各地嘅唔同情況。OK，轉頭見。